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家常餸，茄子炆冬菇，好快搞掂嘅啫，即刻開始啦！開始之前咧，你可能一聽到個餸名，哇，好似好齋下咁樣喎。係啊，都係齋齋地嘅。不過千祈唔好俾個名悶親，因為咧呢一個餸煮出嚟咧，哇，撈飯咧一流。停唔到口啊！我哋搞啲冬菇先。嗱，呢度咧乾冬菇嚟嘅，咁啊，但係咧我已經係浸軟咗噶啦。嗱，我曾經咧都教過大家咧點樣去洗冬菇嘅，咁啊就係揾一啲中筋麵粉啦，撈少少水啦，搞到好似漿糊咁樣咧，然後就捽下啲冬菇，再用水沖一沖佢，跟住咧先至攞去浸。咁你嗰啲冬菇水咧都可以用得翻啦。咁啊，但係今日咧我咧就唔用嗰啲冬菇水啦，都係咁樣洗法嘅。因為咧今日我會用一啲日式高湯去搞呢件事嘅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搞咗啲冬菇先啦。咁冬菇咧好簡單，咁你浸腍咗佢之後咧，切就係咁樣啦。當然你可以切得好過我啦。哇，我都切得唔係太好喎。好，第三嚿應該切得好啲啦啩。冬菇唔靚唔關我事。哇，真係搞錯啊！咁都俾你睇到添。唉，好啦，切三份啦，是但啦，屋企食嘅。呢個好啲啦。我梗係賴啲冬菇啦，咁薄，唉，雖然都係我買，麻煩啦，慳啲啦呢期係嘛 ？OK， 好嗱，咁啊搞掂咗冬菇咯喎。好啦，咁跟住你要搞嘅嘢咧，就係依啱嘢啦。呢啱嘢咧，其實咧就係我成日都講嘅日式高湯包啦。咁呢個日式高湯包咧，其實好多超市、日本超市啊，尤其都會買到噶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就用熱水咧浸一浸佢 ，OK？ 咁咧個味道咧係非常之香噶嚇。咁假如你話揾唔到呢啲日式高湯包嘅話咧，你用頭先浸出嚟嗰啲冬菇水去做呢樣嘢都得嘅，冇問題，仲慳翻啲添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想嗰個味道係鮮啲嘅話咧，你可以用呢個日式高湯包係最簡單㗎啦。咁啊，浸咗出嚟之後咧，就係日本人成日都講嘅打匙啦。咁啊，即係漢字咧就係出汁啊。OK， 咁樣咧呢一個用嚟煮今日個餸係 very good 嘅。咁假如你話喂，我唔好搞咁多嘢，冇啲方便啲嘅嘢，有餸就唔會變齋噶啦，因為咧你可以落嗰啲一盒盒嗰啲雞湯啊、豬骨湯啊咁樣都 OK 嘅，甚至乎你用水都得嘅。不過嗰個甜味啊、鹹味啊，你自己要調教下啦嚇。OK， 呢個咧浸咗佢先。好啦，呢啲嘢搞掂咗之後，我哋去搞個茄子。茄子做之前咧，爭啲都唔記得。搞咗呢兩樣嘢，my favourite先。呢一個咧就係蒜蓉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薑蓉啦。永遠提一提大家，做完之後一定要用保鮮紙包住佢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乾噶啦。OK， 好，搞掂埋呢一個之後咧，先至搞呢個茄子。OK， 好啦，嘣，茄子咯喎。嗱，茄子咧其實咧。處理咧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。嗱，中國人去處理茄子咧就中意一大餐油走一走油過佢，哇！嗰啲茄子係真係好食好多嘅。日本人都係嘅，做嗰個樂田燒嗰陣，sorry 唔係樂田，田樂燒，讀寫障礙啊我。田樂燒嗰陣時咧，佢又係會用呢一個油咧炸個茄子啦。其實咧炸茄子係香好多嘅，不過我哋而家要注重翻健康咧，我哋就唔會炸嗰啲茄子噶啦。呢個咧就係中國人做法啦。另外咧，西人咧有一個處理茄子嘅做法咧，我都覺得幾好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哋會切咗之後，將嗰啲茄子咧用鹽咧醃一醃佢。點解？因為咧佢哋中意咧就係用鹽將嗰啲苦啲嘅汁咧抽咗出嚟。咁啊，同埋咧抽咗啲水分出嚟之後咧，嗰啲茄子去炆啊，或者去煎嗰陣時咧，嗰個質地嘅 texture 咧係會咬口好多㗎嚇。咁呢個咧就係西人嘅做法。咁啊，但係咧你話茄子仲苦唔苦咧？現代嘅茄子咧就都唔會係太苦啦，甚至乎係甜添㗎啦，已經係。咁於是乎你話呢個鹽嘅方法有冇用咧？有用嘅，純粹我覺得係貨嗰個煮出嚟嘅質地係會好好多嘅啫。不過呢一個係一個家常便飯，我哋唔好搞咁多嘢，我哋就咁切咗之後咧，再健康啲煎就算啦嚇。OK， 好，切咗啲丁先，跟住我哋切一片片啦。好啦，假如你想整色整水，令到成件事靚仔啲咧，我哋可以咧將嗰啲茄子咧剪開少少咁咧，
煮出嚟咧又好似有啲花紋，咁啊同埋咧筆嗰陣時咧就會一塊咁樣去筆噶啦，咁啊就會即係容易啲散咯，咁樣咯嚇。OK， 好，繼續啦喎。好，茄子咧經已切好啦，哇，好似好靚仔咁樣喎。嗱，呢一個咧我哋個鑊咧就要燒紅佢啦，因為咧我哋個煎茄子嗰陣時咧好唔想佢哋黐，咁樣咧我哋就要燒熱呢個鑊，跟住咧先至好落油啊嚇。OK， 哇，出現啦，落油咯喎，冇辦法都要落多少少，因為咧佢哋真係好吸油嘅，咁但係咧都好過成個去走油，因為你又好嘥油噶嘛，係咪？好，抽佢線大啲先，跟住咧放落去啦。嗱，其實咧我哋想將佢煎到咧，即係個表面咧有少少啡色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我哋唔係要煎到佢咧熟晒啊成啊咁樣嘅 ，OK？ 哇，已經索晒啲油，救命啊！俾你睇一個先，嗱，類似啲咁樣咧就 OK 啦。咁跟住你將佢掉去側邊咯，呢啲用緊咧中火去做呢件事啊。咁你可能會問啊，喂，咁我哋大火啲咁咪快啲咯，咁樣又唔得噶噃，又好容易燶噶噃。咁所以咧，你用呢一個中火去做咧就 OK 噶啦，冇心急。呢塊咧都 OK 啦，你要睇一睇咧，又唔好俾佢太腍喎。OK， 我放翻個兜度先，呢塊都 OK 啦，搞掂，熄火，哇，幾靚仔個鑊。趁個鑊仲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即刻去煮埋個汁先啦。咁我哋咧就落翻啲油啦，跟住咧用呢個中慢火咧爆一爆啲薑先，然後再爆一爆呢個蒜頭，落啲冰糖啦，然後就落你嘅 dashi 啦，好快嘅咋。好，留翻少少先，跟住蠔油，然後少少老抽，顏色嘅啫，啷一啷佢先，好嘥啊真係。好啦。跟住咧，你就落你嗰啲冬菇咯喎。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要炆一炆嗰啲冬菇嘅。好，再落埋呢啲先，差唔多啦，好香啦。跟住煲翻滾佢，滾咗之後咧，即刻較呢個細火煮咗佢15分鐘先。好啦，咁啊煮咗15分鐘咧，見到咧啲水都收咗好多啦。咁啊啲汁咧嗰個味道咧，會香好多啦。咁啊其實咧呢一個目的咧，當然係要個煮個冬菇啦，同埋等嗰啲冬菇啲味咧。落咗落嗰個汁度嘅 ，OK， 咁而家咧我哋開翻大嗰個火啦，大翻少少啦，去到中火啦，跟住攞翻你啲矮瓜、茄子放落去，兜落去啦，輕輕力啦，好啦，兜兩兜之後咧，哎呀，整爛咗添，再俾嗰啲茄子咧就再煮多一陣，等佢又索一索嗰啲汁 ，OK。咁大概煮幾耐咧？我咧就會煮佢大概2至3分鐘到嘅，等佢咧索一索啲汁，等啲茄子又再腍翻啲啊 OK。好啦，咁啊大概煮咗2分零鐘之後咧，我咧就會落少少青豆嘅，俾翻少少顏色佢。哇，我覺得好靚啊！紫色同綠色係好靚㗎。好啦，跟住咧輕輕兜一兜，正啦，已經索咗好多汁啦。食得㗎啦噃！食得啦！哇，正啊，好開心！即刻整嚿矮瓜食下先，當然唔少得一片冬菇啦！嚟，食嘅，好入味，啱好 ，perfect。爭碗白飯啫，呢個咧你真係要試下嚟做啦，因為實在好簡單，用嚟送飯咧非常之好，一個好嘅家常便飯。我話嘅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。